大家好，歡迎嚟到呢個 video，我係 The Crypto Libertarian 加密貨幣治療小姐。咁頭先大概5分鐘、6分鐘前咧，有人咧就問我一個問題，佢應該係香港人嚟，叫 Cyril Lam。咁佢就問：My English is very poor, and a small number of participants in blockchain pre-sale is a scam。中文我唔識睇，sorry。好就係我啱啱見到你個 message。咁佢應該係問咧，係咪一個騙局？唔好意思，因為你要明白，我係一個鬼佬，當一個只係識講廣東話鬼佬先，好冇？咁 blockchain 係咪一個 scam 咧？我而家話係，點解話係咧？我而家就慢慢就同大家分析下研究點解我話 blockchain 係一個騙局。佢哋呢一班人咧個 team 咧，我可以證明得到咧，佢哋有真人存在，到咁多嘅，係到咁多。但係佢有好多唔同嘅問題咧，我發現咗。嗱，第一個問題就係佢哋話佢有237 美金 ratio，OK，證明俾我睇啊，喺一個 blockchain 度區塊鏈度，我哋到而家都仲未可以揾到佢哋嗰個 blockchain 嘅區塊鏈。佢有兩個 audit 呢度，三個 audit，sorry，Halborn 同埋 Circuit Foundation audit，但係都冇要代表性嘅，因為咧兩間公司就算咧呢兩公司 audit 咗佢，佢只 audit 佢個 code，唔係代表佢會唔會做得到 rug pull。呢啲全部冇意思嘅。嗱，呢個佢有個 refer program 啦，最大問題就係 refer program，佢就教人哋去 pre-sale 買呢啲 token 啦，earn 25%，即係賺25%嘅每一個 purchase。咁而家呢個就係 network marketing。喺根據好多唔同嘅地方，佢法律規定嚟講咧，呢種嘅 network marketing 咧，因為佢係冇一個 physical product。如果佢冇 physical product 咧，係一個喺法律入邊嘅 grey area 嘅一啲灰色地帶啦。佢可能係真，可能大，但係下一個問題咧，我哋都要睇下，就係佢哋嗰啲 miner X1 miner，我哋可以唔使睇，但係個 X2 X10 miner 咧就係呢個問題。呢個根本就唔係 miner，佢只係攞咗一個 WiFi router。可能香港嗰啲 WiFi router 知喺邊度咧？佢買咗出嚟或者 Photoshop 咗佢，咁啊擺幾個 sticker 落去，跟住就唔係啊。跟住仲有下一個咧，X100呢個係另外一個 miner，佢就擺一啲 sticker 落去，咁就算啦。佢喺上年，我覺得喺如果冇記錯咧，大概夏天嗰陣時，我有做過 video 嘅，嗰陣時係大概7月8月嗰陣時，咁我淨係做咗英文版。因為佢喺呢個 block deck 度咧，佢呢一度嗰陣時係直情係話佢可以 dual mine 兩個 token，兩個 crypto，就係 Casper 同埋 BTC，係冇可能嘅事嘅。一個 unit 唔可以做到兩個 dual mine，兩個唔同，完全唔同嘅 system。佢一係可以 mine 到 BTC 或者 Casper，做唔到，因為兩個 system 係完全唔同，呢個冇可能嘅事，呢個好大疑點嘅。嗰個之後佢發現啦，咦，真係做唔到喎，佢先至轉晒所有嘢，轉晒啲字，所以我好唔中意佢寫呢樣嘢，佢用晒啲假嘅 miner 就咁擺一個 sticker 落去咁就算啦。所以我覺得佢哋根本係完全唔識 crypto 嘅話，佢就算佢嗰班人啊，所謂話哦，我哋係呢一紮嘅 expert，我諗佢都冇喺度做過嘢，因為我唔知佢做乜嘢。下一個問題啦，佢哋話佢哋嘅 tokenomics BDAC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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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到而家我哋仲未揾到佢哋個 smart contract，佢哋嗰個智能合約，或者佢哋冇智能合約咯，或者係佢哋係 launch 佢哋自己嘅 crypto，自己嘅 network 都唔出奇，但係淨係得個 testnet 俾你睇，唔知係點樣，唔知喎。下一個疑點就喺佢哋個 blog post 啦。我個 friend John 喺英國咧就查得到啦。
呢啲人啊，係咩咧？睇下 Hannah Nelson 咧，我唔好睇佢寫乜嘢。Hannah Nelson 呢幅相喎，我唔好睇埋佢個樣，佢個名，我淨睇佢幅相，我就 right click 做一個 Google search 佢幅相，嗰個發生咩事咧？啊，要唔要完全同一幅相嚟嘅？呢啲係咩嚟嘅咧？佢哋即係用咧人哋嗰幅相，好多唔同嘅，我哋叫做 stock image，然之後擺上去，就係話係佢哋寫噶啦。邊個控制佢哋個 website 咧？佢哋噶嘛？見唔見到啊？咦嚇，有埋本書添，Autumn Herbert 喎，人哋叫做 Autumn Herbert，用咗人哋幅相喎，係嘛？人哋本書喎，上咗 Amazon 嘅，見唔見到啊？Autumn Herbert 喎，係咯，呢個唔係淨係第一個喎，我哋發現咗仲有好多個唔同嘅人咧，係啦，Daniel Hayes，我哋 scroll down 落去睇下，Daniel Hayes，再 search 埋佢幅相。我哋亦都係見到，咦，都係用咗人哋啲 stock image，成哋啲 stock image。佢真名係邊個唔知啊？但係呢個係 stock image 嗰啲係嚇呢幅相嘅個名叫咩？Akmal Stark，Akmal Stark，人哋幅相嚟嘅喎。咁佢講咗幾多嘢真，幾多嘢假，我唔知啊。但係如果一間公司成日都係用啲假嘅 information、假嘅資料俾觀眾、俾大家。俾佢啲 investor，你信唔信得過佢？我梗係信唔過啦。再睇埋呢個啊，Emily Brooks，又睇埋佢係咩人咧？還都係咯。Blog 嘅咦，fashion jewelry，UK fashion jewelry 嚇，咁呢個 Emily Brooks 真名係邊係乜嘢咧？點解佢哋用咁多假嘅資料俾我哋咧？我唔知啊，我唔明點解，但係我咁睇落去之後，我越睇咧就越中意啦。可能呢個我暫時睇唔到喺呢個網站度，但係知道呢啲係叫 stock image。最後一個疑點啦，就係喺呢一度啦，係 Seychelles Islands 喺非洲一個國家。原來佢哋間公司咧係喺非洲註冊嘅。咁呢間公司咧，誒，我喺呢度好似有擺過呢個資料，係啦，呢度啦，Regulatory Warning。咁呢度寫咩咧？不如咁啊，我睇下有冇翻譯機可以幫大家翻譯。Immerse Reader，誒，no no no。我睇下有冇翻譯機先，可能我冇翻譯機，但係呢度嘅內容咧，其實即係話咧，Blockdead 即係 Blockdead System 呢間公司咧，佢係喺非洲度註冊咗公司，但係佢哋係冇申請牌照嚟做 ICO。嗯，咁佢哋嗰個 founder，佢哋負責人個 CEO 叫做 Anthony Turner 咧，就幾個月前都有 address 過呢樣嘢，但係之後就唔知點樣啦。大概係2個月前度，佢有講過呢樣嘢，冇啊。如果佢哋應該要喺經過法例嚟講，要申請呢啲牌照，冇申請到，佢哋用好多假嘅資料俾你哋，個 miner 又係假嘅，咁我會唔會叫人哋買呢個 token 或者投資落去？梗係唔會啦。如果你好不幸地咁樣投資咗落去嘅話，你當一個教訓都有功課啦，因為你都知道啦，佢哋隨時可以就攞拜拜，你啲錢都唔知去咗邊，你又未必可以揾到佢。好似記唔記得啊？OneCoin 嗰個CEO
唔知佢邊個人，而家都未揾到佢。BitConnect 都係一樣，所以俾我咧，如果我見你好不幸地再 one more time，OK，話你真係抌咗錢落去，我諗你攞唔翻錢。如果你知道有人想抌錢落去呢間公司度投資呢間公司嘅話咧，如果我係咧，你快啲佢哋唔好投資落去，快啲走，俾佢睇下呢一個 video，OK？咁啊，今日係到咁多啦，OK，拜拜。